好，今日咧呢個網店新開張啊，就有呢個20粒龍石嘅，係啦。咁我其實就今日第一時間就 po 咗出嚟啦，係啦。咁我其實都係咁樣噶啦。其實我拍唔到片嘅時候，我第一時間都係 post 出嚟先噶啦，係啦。咁所以就大家可以留咗啲 post 嘅，係啦。咁就點講好咧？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啦，熒幕上咧其實就有兩個258蚊嘅嘢嘅。咁就網店咧就有100粒石嘅，但如果你係 in apps 嘅話，得嗰價1粒嘅。咁我就應該，如果真係會去課金嘅話，我之後就會去網店嗰度課噶啦，我都唔會再去呢個in apps 嗰度買嘢嘅。咁第二樣嘢就係大家可以睇下啦，睇下啲咩咧？咁就睇下佢嗰個special offer 啦，佢嗰個時限係有時限嘅，即係可能你12日之後咧就會有再更新嘅。咁啊，到時我都會更新俾大家睇下有啲咩新嘅優惠可以去買啦。咁就第三樣嘢就大家見到啦，我係買剩呢個258蚊嘅，咁即係代表咗啲咩咧？其實其他我都掃晒㗎啦，係啦，咁就我覺得係幾抵下嘅。咁就好似使咗幾多錢咧？200零蚊左右咯，係咯，200零蚊咯，係咯。咁就我個 account 原本得嗰50粒石嘅，而家都去增加到去呢個290幾粒嘅，都唔錯嘅，係啦。咁啊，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啦。咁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啊，今日唔係齋講龍石啊，就講下呢個新嘅 Redstone 啊。係啦，呢個 Redstone 係有少少麻煩，係啦，我哋俾佢打我個交流嘅，即係打公仔呢個打完派咧都係啦。嗱，咁所以我今次組隊方面咧，我就第一樣嘢用咗呢個回憶錄啦，係啦，咁就好似加20% 嘅。第三樣嘢咧，就我用呢個圖88啊去打佢哋嘅。咁就第一樣嘢我用維斯先啦，因為呢一隻大猿咧真係唔係講笑嘅，佢係真係好痛嘅，打落嚟係啦。咁就而家呢個兔女郎咧，其實就有呢個70%高幾啦50%，唔好意思，係50% 回避率嘅，係啦。咁就基本上佢每回避一次咧就會加5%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就最好就有呢個70%啦。咁佢俾人打之前就有多10%嘅，係啦。咁就頭先 check 下自己有冇用到維斯啦，係啦，跟住而家咧就到呢一個圖88，咁啊食完啲彩珠，係啦，咁我哋去睇下啦，係啊，咁啊就閃咗第一下會加5% 啦，55啦，係啦 ，OK 嘅，好，繼續嚟，打第二下，咁就佢基本上每打一下都疊攻疊防啦，咁所以就頭先打入嘅啱啱好。同埋再加埋個黑熟啦，係啦，咁啊應該都好快儲到呢個70嘅，好點啊？好圖88呢一張卡係彩星嘅卡嚟嘅，所以大家係見到70幾嘅，有啲過分啊！其實呢個阿伯係，咁我開頭以為我係要買埋呢一個天津飯，我先至可以打到呢個關卡，但係不過奈何我真係覺得唔想喺呢一個7週年7月份嗰個時候使得太多，之前係啦，咁所以就到時7月份先大出血啦。而家最後一個鋪就唔搞咁多嘢啦。呢條女其實都幾誇張嘅呢個阿武，佢基本上佢打交係拖架籃出嚟，其實冇理由嘅，應該一早啲龍珠拎齊晒嘅，你用得架籃咁啊？龍珠超啊，悟空都會俾子彈射中嘅喎，係咪先？你而家咁多碌炮。OK，anyway，咁就而家再睇下啦。咁就而家就兩個圖畫黐埋一齊啦，係啦。咁啊，因為同名啊嘛，冇拎啊，咁所以就我哋俾呢一個布馬少女版嘅擺喺前邊嘅，咁可以食嗰啲彩珠啦，係啦。咁跟住圖88咧就食就因為其實咧得嗰2粒彩珠啊，我而家要去轉珠，所以就用發動呢個主動技能啦，係啦。咁啊用手指指射爆佢啦。其實都幾痛下嘅呢下嘢係，咁就而家大量彩珠我都可以用下嘅，咁就食啲7粒珠啦，係啦，都係反正點行都係食4粒㗎啦，冇辦法，要好好運先食到5粒，咁啊6粒5粒啊6粒啦，係咯 ，OK 好，喂，其實我頭先我覺得我可以其實食呢一個右手邊嗰啲，咁就應該多啲彩珠俾呢個綠屬性圖88嘅，係啦，打人痛嘅，但不過你有維斯嘅冇問題啦呢度。好，咁就圖88而家係44啦，係啦 ，OK 嘅，咁啊呢一張圖88咧我就開咗1路嘅，
係啊，咁就點解我會有一路咧？其實就係當初咧，佢嗰個999嗰個關卡咧，我係要多一隻嚟開落去打999嘅，但係不過就開咗一路，然後發現嗰啲技能珠咧係竟然冇咯，真係我就有少少接受唔到。即係我見到人哋打999嘅話係需要呢個高力加7嘅。咁好啦，咁我而家翻嚟啦，咁我就其實咧，而家我就呢個關卡就有啲鉗地嘅。點鉗法咧就真係冇乜好拎噶啦，而家係。咁我就理論上咧就應該係會擺呢一個觸屬性嘅布馬前面啦。咁我頭先睇過下咧，食藍豬係有7粒嘅，係啦。咁就鋪女落去食咩豬都冇乜所謂，咁所以冇乜所謂啦。頭食咗條嗰啲佢。跟住咧中間嗰隻布馬會召喚龍神嗰隻咧就食7粒豬係最好嘅。咁所以就食咗頭先嗰8粒豬啦，係啦。跟住就頭髮8咧，而家先嚟開呢個主動技能，係啦。咁啊，始終到而家嚟就有呢啲彩珠可以俾我處理下啦，係啦。咁啊，可以食啲6粒嘅，係啦。好，我係迴避咗嘅，迴避嘛。OK，係呢通嘅，係啦。跟住而家咧就到呢一個阿姆出場啦。我係有少少期待咧，聽日1點鐘阿姆嘅。OK， 因為 ECA 啊嘛，阿姆係有。咁就而家基本上都係求神拜佛佢哋唔好打得太痛啦。但係其實我都有用維斯噶啦，所以就應該都冇乜事嘅，係咯。好7點幾啦，係咯。有100啦。唉，突佢啦。咁啊，鋼弓呢下嘢係最好用嘅，呢下嘢係。好，到圖88啦，咁就呢個77嘅，係啦，有佢彩星嘅朋友咧就開心仔啦，係啦，近排啲卡全部都要圖88嘅。好，而家呢一 round 咧就有少少問題，但係因為我用咗維斯啦，咁就條女其實都幾硬淨下嘅，係啦，咁阿姆就擺後面啦，係咯，咁就食呢4粒珠。係啦，就係呢4粒珠啦。跟住咧就圖88咧就食埋另外嗰4粒啦，係咯。OK， 咁阿姆就食呢8粒啦，冇乜分別嘅，基本上係超痛嘅。我想講係佢打人，所以咧呢下嘢如果我中咗咧，我係會 GG 嘅。OK， 好，掉佢。咁啊，同埋我想嗱聲用圖88去打佢啦，我唔想用阿姆去再閃避。如果唔係嘅話，我唔閃我就 GG 嘅，呢個都係。咁都有圖88擺中間，係啦，咁就佢就瓜咗啦呢度。咁就大家可以見到啦。咁我打呢一個關卡咧，全部都係除咗圖88做攻擊之外咧，咁就 LR 布馬咧就係 for 呢一個攻擊嘅。跟住咧就睇下先，係啦，咁就其他布馬或者係阿姆啊，就我嚟做迴避啦。咁就係咁樣打嘅，咁就都唔會話太考嗰個排位啦，係咯。咁啊而家打刀狂咧都會提下排位呢樣嘢，係啦。咁就所有嘢都拎齊晒，呢一隊就係可以一次過用晒少年天同埋呢一個人類啊去打呢一個悟空啦，係啦。咁就以下咧就係呢個組隊嗰啲角色啦，係啦。咁就大家係可以去參考下啦。咁我發現啊近排我覺得呢一張極力嘅圖88係真係好勁嘅。係啦，咁奈何咧，我真係冇呢一個力屬性轉珠角色。如果唔係嘅話，應該都一早有999噶啦，係啦。咁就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就大家記得 share、comment、subscribe、share 啦，係啦。咁就聽日再見啦，拜拜。